喂，大家好啊 Hello， ！Hello，歡迎嚟到嗨子組。我係阿寶。我係 Do 啊。我哋得翻呢個8號出口，得翻5個異變。變。咁我今次由我嚟控制呢個畫面啦。俾佢嘗試下。撳煙。男人呢個阿叔。電話。poster。呢個係咩啊？咩房嚟㗎？呢個分店。個男人唔記得咗睇佢啲衫牌先。差唔多。唔知會唔會有個唔同？睇下佢今次會唔會你可以影到啲較為恐怖嘅。恐怖？畢竟。Oh my 話試咩啲到這裡？冇啊，正常啊，正常。第一啊，係嘛？睇下呢個冇唔正常啊。冇啊，我估你去到8個下先至有喎。係嘛？不過大膽估嘅啫，睇落就冇嘅。大膽咁樣睇唔到，真係睇唔到。大膽咁樣睇唔到。而家去到3啦。哇嗱，人影邊度有人影啊？呢度個人喺度右左上角，左上角。唔係左走廊。啊！佢閃移啊！佢閃移咗。係喎，真係有人影喎。咁跑會唔會喺我哋後邊啊？真係喎。如果我哋背向佢行咧，佢會唔會唔走咧？冇衝過去，可能有機會。冇喎，唔會。哦，近嘅時候就睇唔到，快走啊！唔係，你嗌我睇啲恐怖嘢嘅，其實唔係恐怖啫，有個人變態啫嘛。穿咗牆。喺上面咧。哦，唔望佢就會出現。OK 啦，咁呢個好明顯係一個變異啦。喂，阿叔你唔驚咁喺你隔離行出嚟？算啦，你都阿叔唔驚咁多啊。你對你嚟講都幾8號出口嘅呢度。啊。咦？變異啦！嗱，阿叔從來冇好好望過我一眼，今次望咗。望咩啊？問下啫。快走啦！咁咪新嚟㗎。咁生理？生氣定生理？喂，你去咗邊啊？走咯，啱啊回頭走咯。佢仲望緊我，夠膽唔好停低玩手機。玩手機你望住我，唔專心，走。喂，咁大手筆啊！將 poster 鋪晒咯喎。咁就走啦！點解你嗰啲咁唔恐怖嘅？你嗰啲好恐怖咩？恐怖啊！好驚咩？好驚啊！我又覺得還好啦，係個心態嚟啫。你咪成日覺得即係地鐵，即係你喺呢啲出口見到會驚，咁你唔好咁諗咪唔驚咯。哦。冇喎，好似冇事喎。咦？係咪碌紅點啊？唔係，係辣椒油。係個 mon 有個辣椒油啊！我哋個 mon。唉，唔好意思，笑咗。應該冇事啊嘛。零輸咗。噓，點解會咁啊？得翻2個變異喎，睇唔出啲咩啊嘛。可能背脊啊，嗰個字啊，成日輸喺個字度。會唔會係個禁煙標誌啊？冇事啊。阿叔啲衫褲鞋襪底褲外露，唔係啊。啲 poster 個樣衰咗，睇唔出噶喎。都唔係啊。冇啊。中意我哋就要咩啊？
留言、subscribe、撳鐘仔。咁希望你哋鍾意啦。拜拜拜。